細個就讀學費最貴嘅直資學校，始終屋企唔算超級有錢，經常受到同學歧視。阿爸阿媽覺得花咗咁多錢送我去直資學校，但係我好似又冇乜表現。佢哋經常講説話俾我聽，令到我好缺乏信心。偶然有一次機會，學校去蒲台島旅行，我識到釣魚嘅叔叔。佢哋唔止釣魚，仲會潛水打魚。聽佢哋分享經歷，我覺得好有趣，好似開咗一扇新嘅窗。之後我慢慢開始學習潛水，跟住佢哋一齊打魚。每一次落水，我都發現咗一個全新嘅自己。每次落到海中嗰份寧靜，令我感到好自由，好似去咗另外一個空間。喺度冇人歧視我，冇人對我失望，我只係做返自己。我希望可以成為潛水教練，將呢個新嘅國度帶俾更多新朋友，等佢哋都可以喺海底燃到屬於自己嘅自由同平靜。